有點冷啤。今日我哋逃離廣州市區，去從化浸個溫泉，順便試試佢哋最高級嘅西餐廳。廣州呢個天氣真係前幾日先鬼死咁凍，今日就熱剩2件。嚟到咁啱食個 brunch，冰美式醒神。先整個巴尼迪蛋，我想整個吃啦。有點冷啤，即係佢有片黑椒牛肉，跟住有片青菜咁樣嘅。上面嗰啲荷蘭醬係用青黃油整嘅，有啲酸酸地，同個蛋液超夾。跟住個牛咧就有啲煙燻咁嘅味道，好正呢個鵝肝塔，一個好似蛋撻咁樣嘅嘢，入面有啲士多啤梨同埋藍莓。外面嗰層酥皮好似啲黃油餅乾，入面仲有啲果醬。整體嚟講嘅話，草莓同埋藍莓嘅味會比較長。上面嘅鵝肝就簡單加啲油香咁。一個牛肉三文治全餐，先試下個蛋先，很香，有種吃土雞蛋嘅感覺。這雞蛋好好吃，特別香嘅蛋味。哇，我吃了3個蛋啊！爆汁㗎，不是我吹，佢呢個腸真係同我哋平時食嗰種西餐嘅肉腸嘅感覺完全唔一樣。個腸衣好脆，跟住一咬咧入面肉就飆出嚟嗰種，仲要辣辣地。這個包有點無從下口啊！佢咪有牛油果黑椒牛肉。麵包好脆，呢個三文治就中規中矩，仲係呢個蛋同埋腸好食。總嘅嚟講，我覺得係好 OK 嘅。佢呢度 brunch 嘅蛋做得真係好好食，巴尼迪蛋啊，同埋個全餐入面嘅炒蛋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噶。而且環境同埋氛圍，我覺得都好 OK，好適合商談或者約會。咁啱近排就係聖誕啦，從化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一試。